是咁的，點解會出呢條片呢？係因為有個觀眾建議本人拍 vlog，不過由於器材嘅關係呢，就唔太方便拍。依家終於有新玩具啦，我可以拍啦。不過點解會有呢一次嘅聚會呢？就係因為我哋嘅主飯 Hinata 突然間約袁氏家嘅成員出嚟啦，跟住我懷住忐忑不安，但係又興奮嘅心情應承咗。不過呢，今次嘅成員除咗牛奶，其他人都係第一次見面，所以我都係有少少緊張㗎。主要係因為呢，我最近突然間變到會 I 咯，係啊，我係 I 仔嚟嘅。不過我冇諗過呢，第一次正式見面就已經遲到，唔好意思，我係一個遲到大王，sorry。始終第一次見面都唔可以咁 hea 噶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出門口之前呢，係咁執。咁我哋今次約咗喺呢個貓 cafe 見面啦。咁到底見面嘅情況會係點呢？我哋快進。咁我哋今次會見面嘅成員有 Boo 啦、Hinata 啦、我啦，同埋牛奶嘅，係10足10嘅女子會。不過第一次見面應該未必會講啲太深入嘅話題，不過都唔會俾你哋聽㗎啦，嘻嘻嘻嘻嘻。咁入到去咧，難免都有少少緊張嘅。不過咧，一見到啲貓咧，心情就放鬆晒啦。咁始終係第一次見面啦，咁所以我帶咗一款認識為主嘅 board game 俾大家玩。我想講呢啲嘢食勁快到啦。我哋叫咗個2人餐，然之後額外再嗌咗啲嘢飲。我嗌咗士多啤梨牛奶。咁咧，飲管上面竟然仲有啲貓貓嘅爪爪，好得意。跟住個炸物套餐咧，我都幾中意呢個炸魷魚嘅，不過你哋冇得食。跟住個食物上到嚟嘅狀態咧，已經係唔太熱咯，不過就啱啱好可以食用嘅狀態。跟住陸續咧上咗好多唔同嘅食物出嚟啦。我個盤係咁樣，跟住Hinata個盤係咁樣，